唔係。啊！嚇死我喎！嘈死我啦！我以為戴住 headphone 就唔會嘈到你嘛。係啊，你係戴住 headphone 啊，但係你條 headphone 都冇連接到。好，你半夜喺度搞緊啲咩啊？諗起個旋律，記唔記得咪起身寫低佢咯，記低佢啫嘛。呢個係我阿爸，佢係一個音樂傳導人。呢個就係我，呢個就係我哋一齊相處嘅時間。唉，諗起都煩。其實有好多人都唔知傳導人究竟係做啲咩嘅，因為我阿爸用音樂，佢嘅形象都算鮮明嘅。教會裏邊嘅人甚至叫佢做音樂人，可能因為佢識得幾樣樂器，同埋佢都有寫歌。不過阿爸就唔敢認啦，佢心目中嘅音樂人應該更加專業。佢又唔係讀音樂嘅，佢識嗰啲樂器呢，又係自學嘅，而且佢寫嗰啲歌又唔算係最流行嗰啲啊。不過有一首歌呢，都特別多人認識嘅，呢首歌就係讓我高飛。呢首歌嘅主題係夢想，歌詞第一句就話：主讓我心有夢想。聽講呢首歌鼓勵過好多人㗎，至少我阿爸喺作呢首歌嘅時候，嗰陣時佢24歲，就開始為佢嘅夢想努力。讀完神學之後，一直都喺教會做嘢，透過音樂，仲有其他方法鼓勵人，就好似自己咁樣。雖然唔係話自己特別偉大，或者有特別多資源，不過竭盡所能，努力嘅成果最終都會令人讚嘆嘅。手勢嘅，如果你識做嘅話咧，可以提。喺前幾年，我發現奇妙嘅事情。嚇，點解你要識讓我高飛嘅？因為喺個安息禮拜裏邊聽到讓我高飛啦，咁樣。哇，勁啊！音樂對於我哋呢一家都算幾重要㗎。除咗我成日見到我阿爸喺屋企彈琴或者彈吉他之外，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會見到阿爸約人嚟屋企夾歌㗎啦。甚至開直播同埋錄音添。當我大個之後再聽返啲歌，識得欣賞唔同嘅音樂之後，我發現我阿爸其實真係幾業餘嘅。除咗因為佢唔係讀音樂出身，可能你覺得我阿爸都唔係專業嘅，但係其實我成日見到佢上網又會睇人哋介紹音響嘅分析，自己再不斷研究。佢成日都會想同我解釋呢啲器材係做咩㗎，
但我真係覺得好無聊咯，唔想聽佢講啊。咁阿女啊，呢個咧就係阿爸咧幫教會做嗰個音響系統啊。咁佢本身咧佢嗰間房咧好窄嘅啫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咧擺呢一部 mixer 佢咧，佢個優勝之處咧就係可以做到遙控咯。因為咁複雜嘅啫啲嘢。有寫得好清楚。但其實呢啲知識對於教會嘅人係好有幫助噶，所以我阿爸都會向佢哋解釋，希望最後做出嚟嘅效果係最好嘅。做傳道人其實冇啲咩多餘嘅錢去買好貴嘅器材。人哋話中意音樂同埋攝影嘅人一定會用盡晒啲錢噶。我阿爸就咁啱呢兩樣嘢都中意，所以佢咪唯有揀啲平啲嘅咯。成日都會去深水埗嗰度尋寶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竭盡所能嘅話，出嚟嘅成果最終都係會令人讚嘆嘅。或者就係呢個出發點。雖然佢做嘅音樂唔可以同啲頂尖嘅創作者相提並論，但係藝術邊有一個標準話點樣先係滿分嘅呢？佢容許好多人參與錄音嘅工作。我未夠3歲就錄咗我第一段獨唱啦。6年之前，有一班中學嘅哥哥姐姐嚟我屋企一齊錄音，呢次都唔係第一次噶啦。聽我阿爸講，好多從來冇諗過自己可以錄音嘅人，都希望一齊用自己嘅歌聲唱出屬於自己嘅歌，表達心聲。其實真係好難得噶。有啲人可能覺得自己都唔係專業歌手，唱得唔好，但係其實唱詩歌如果淨係做到好聽，但係冇全心全意咁樣唱嘅話，又有咩意思呢？所以佢先鼓勵其他人，就算冇信心都可以試下先嘅，可能練多幾次就會對自己多啲信心噶啦。有心唔怕遲啊嘛。當然我阿爸最經常做嘅工作唔係私下錄歌，而係教會每個禮拜都有嘅，就係敬拜聚會啦。雖然呢個應該係最應該重視嘅嘢嚟嘅，但係因為呢個好似係每星期嘅習慣，似乎伴奏同埋唱歌嘅人大概配合到就得啦，都唔使太追求成個敬拜嘅氣氛，或者諗太多同質素有關嘅問題。但有一次，佢好自豪咁樣俾咗一張表俾我睇，係敬拜場地嘅 floor plan， 佢重新排列咗樂器嘅位置。佢話好難先至可以將凌亂嘅電線整理好噶，用咗成個下晝啊！有好多嘢其實喺人哋眼中睇嚟都唔係太重要，但係只係一個微小嘅改變，已經可以帶嚟巨大嘅影響。其實我阿爸最想就係由搞音響嗰度開始，帶動一個更加重要嘅理想，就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唔受限制，例如教會冇錢買器材，都可以全心全意咁樣敬拜神，所以就創立咗燃動音樂同埋音樂牧人啦。可能你覺得夢想係一件好虛無嘅事，但係你睇下我阿爸，佢咁老，佢50歲啦就快，佢先開始創立自己嘅音樂事工，而且我見到佢真係好認真噶。其實認真嘅時候，有好多冇可能嘅嘢都可以做到噶，只要你有一個信念，堅持落去就做到噶啦。做出嚟嘅效果可能比你想象中更加犀利添，所以千祈唔好放棄自己嘅夢想啊！